hea 住返工去旅行，今次同大家嚟到澳門氹仔嘅君怡酒店。咁呢，呢間係一間4星級酒店嚟嘅。咁我哋今次住係18樓。咁就呢間因為4星級酒店就要俾按金500蚊。我一出嚟咧，呢個大堂都幾靚。咁我哋1831。好，咁啊1831。咁我哋入去。入去插張卡先。好，咁我哋睇間房啦。左手邊就係一個好大嘅衣櫃，有啲衣架、鞋啦、夾萬，下邊仲有個風筒，仲有啲洗衫嗰啲紙同埋膠袋。好，跟住咧，再睇前面咧，呢度就係個 mini bar 啦，有杯，有2支水，有啲咖啡茶、熱水煲，上面有2隻杯，下邊應該就係雪櫃啦。我哋睇下先。係啦，一個雪櫃冇嘢嘅個雪櫃。好，跟住睇返咧間房幾大喎，右手邊有冷氣掣啦，跟住一張 king size 嘅大床頭櫃。有乜嘢？冇嘢嘅。跟住有盞燈啦、幅畫啦，2幅畫，跟住張床超大張。跟住旁邊床頭櫃呢度咧有電話啦、電視遙控器、有張紙筆，仲有個電掣啦，仲有呢個請勿打擾嘅掣、USB 插頭同埋 Type C 插頭都有。好，跟住再睇下側邊。好，側邊就有一張凳同埋茶几啦。可以睇下出邊嘅景。好，咁啊睇下下低就係住宅嚟嘅，個景都幾開揚。好，跟住我哋睇返呢度有一張長嘅台，可以做書台啊，食嘢都得。有一張凳，即係total 2張凳可以坐喎，呢度都幾好。咁呢度台度就有個台燈啦。台燈側邊呢度咧就有插座同埋 USB 插頭。幾多？好，旁邊呢度有個客房數碼點餐喎，佢有間叫君怡天，咁就可以叫嘢食。跟住牆上邊咧就有部好大部嘅電視，咩牌子？Samsung 嘅，Samsung 超大部。我側邊有紙巾啦，跟住下邊有2個大嘅櫃桶，都係冇嘢嘅。好，咁最後咧，我哋就睇埋洗手間。洗手間門口有一個好大嘅鏡喺度，連身鏡。好，入到廁所，右手邊呢度就係馬桶啦。好，跟住呢邊洗手盆，有埋番梘喎。跟住呢度有鬆跑嘅電掣啦，一個好大塊嘅鏡啦。咁下邊呢度有2個水杯啦，同埋佢呢度係有牙刷同埋鬚刨啊、梳呢啲用品提供，有毛巾。跟住在側邊咧就係沖涼嘅地方啦。咁喺度就有個浴缸嘅，都幾大個。側邊提供咗有洗頭水、沐浴露同埋護髮素。佢係呢隻牌子，上邊都仲有縫同埋毛巾啦。好，咁
浴缸都幾靚幾大，咁呢間就係我哋嘅房啦。咁我哋今次係星期四入住啊，幾多錢啊400幾蚊，440蚊到啦。 400連埋稅440幾蚊。好。好啊！呢個電視 Samsung 電視佢都係智能電視，我可以睇 YouTube 嘅呢個，同我哋屋企嗰個好似喎。一上網咁啊，可以睇 YouTube。係啊，你可以開始睇 YouTube，就係咁啦。咁佢睇下仲有冇其他台睇啊？睇翻 Home 先，電視。電視都有好多台。2樓咧有間中餐廳同埋西餐廳，咁泳池都喺2樓嘅。呢度有個花嘅，係啊。落雨咧，暫時冇開啊，暫時關閉咁啊，第日先再睇。係咯，咁啊，但係就喺2樓啦。咁2樓佢呢度就係有更衣室、男女更衣室，跟住仲有泳衣買嘅，冇帶泳衣嚟都可以喺度買。同埋側邊有個即係少少嘅 cafe 咧，有酒賣啊，有咖啡啊，有嘢食嘅。咁啊，呢度可以出去泳池，但係今日就影唔到俾大家睇啦。咁由於連日落雨啦，咁所以我哋而家喺酒店房嘅電視機影俾大家睇下泳池同埋健身室嘅情況啦。另外酒店呢都有提供免費接駁巴士去碼頭等地方。大堂呢度就有個酒吧可以喺度超下食下嘢嘅。